嗱，香港地方細細，咁有時候你想買一架細細地又慳到油嘅腳車咧，咁啊其實都有好多選擇嘅，就好似我身邊嘅呢架 AMG3 Hybrid 咁啦。其實我第一次嚟陳列室睇到呢架 AMG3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佢非常之進取嘅。嗱，雖然話依家啲細車咧都有佢哋自己嘅一套好有特色嘅設計，但係呢部 AMG3係真係俾到一種衝擊俾我嘅。你睇下佢呢個咁嘅車頭，呢個咁樣嘅鬼面罩，包括佢嘅側邊嘅線條，講得老土一啲就係有肌肉感咁樣。嚟到個尾啦，佢又反而同翻 AMG 嘅其他汽油車啊，或者講下啲混能車咁樣，就變翻成個乖乖仔。但係你睇翻啲細節，佢都係有翻啲所謂動感一啲嘅設計。整體睇起身都係有翻一種大氣嘅感覺㗎。嗱，嚟到架車裏邊啦，呢架車就好明顯嘅一種 AMG 嘅風格，嗰啲掣嘅佈局啦，包括所謂人體工學嘅設計，用起身咧都係非常之順手嘅。每次拍親 AMG 啲車都要一定讚下嘅就係佢塊 mon 下邊係有一排嘅實體嘅撳掣，用起身相當之方便，令到你可以遠離嗰啲咩語音控制Touch Mon 呢啲咁樣嘅現代科技嘅困擾。如果你一定要講佢唔好嘅地方，咁可能佢就係稍微有啲膠膠地咁樣啦。但係啦，佢有啲地方都係俾到一啲人造皮嘅呢啲咁樣嘅嘢俾你，摸起身質感都係唔錯，係膠嘅。我承認佢係膠，但係你諗下呢架車咩價錢？佢係一架入門級嘅20幾萬嘅車，係咁樣噶咯喎。